Hello， 大家好，我是 Emily， 我今天会为大家推介 L'Oreal 一只新产品，就是我手上这一支的美睫醒焕真身精华。亞洲人啦，東方女性啦，就係啲睫毛咧係比較短啲，同埋稀疏啲，冇咁濃密嘅。咁而加上咧，我哋就會成日都會化妝啦。化妝嘅時候，我哋會用睫毛鉗去夾我哋嘅眼睫毛啦。咁通常呢個情況底下咧，都會好容易會脫落嘅啲眼睫毛。咁所以咧，你知啦，如果譬如喺作為我哋女士心目中，如果脫落啲眼睫毛咧，其實係好心痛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好好咁去護理佢啦。頭髮嘅毛囊嘅生長咧，係有 85% 係生長緊嘅，咁而睫毛嘅毛囊咧，係只係得 15% 係生長緊，咁所以我哋要喚醒呢 85% 沉睡中嘅睫毛嘅毛囊咧，咁先至係睫毛生長嘅關鍵。睫毛嘅毛囊咧，係只係得2毫米深嘅啫，而頭髮咧嘅髮根咧係有4毫米深嘅，咁睫毛嘅根部咧係比較淺啊，所以係比較容易脫落。其實它的作用就是會令到我們每一條睫毛都會注滿精華和營養，所以就會顯著減少脫落，也可以提升睫毛的質素，可以達至更濃密、纖長和強韌的睫毛效果。L'Oreal Paris 首次結合了髮質和彩妝兩大研究的部門，利用了頭髮的生長速度和髮根來作參考。每一天都早晚使用，連續4星期之後就可以改善睫毛的質素，而睫毛就會變得更健康，所以亦都是更濃密、纖長和強韌。這個精華池其實有兩個步驟，第一個步驟首先我們就會用這個刷頭的末端，它裡面就會滲入了很多精華素在這裡，我們就會沿著眼線邊就會搽在睫毛的根部，然後跟著之後因為它柔軟的刷頭可以隨意彎曲，所以亦可以將精華素滲入我哋睫毛嘅毛囊裏面嘅。第二個步驟咧，就係利用呢一個弧形嘅精華池咧，係將精華咧係由睫毛嘅根部啦至尾咧向上推開，然後咧而呢個弧形嘅設計咧，亦都可以體貼呵護每一根睫毛。建議咧夜晚咧係可以搽多啲嘅，咁等呢個精華液咧可以喺呢個夜間密集咧係新陳代謝作用中咧產生更好嘅效果。搽完精華液之後咧，等2分鐘，等佢乾咗之後咧就可以搽 mascara 啦。好，咁就完成曬啦，大功告成啦。咁個妝咧亦都完成咗，咁隻眼咧亦都精靈曬啦。